早晨啊，Jaco，點啊你？通常每日起身，佢見到我行出個房門，佢都會好興奮，就好似我啱啱出完街返嚟咁。所以通常呢個時候我都係會摸下佢，同佢 say 個 morning，跟住就要準備嗱嗱聲去梳洗啦。咁今日呢，我就心血來潮，突然之間見天氣好好，好想去塔門，所以依家就嗱嗱聲梳洗完，化埋妝，再放埋狗，跟住就出發去塔門啦。好趕啊啲時間，所以唔講住啦，轉頭再講。由於尋晚又失眠，所以依家要飲杯咖啡，食少少嘢，跟住就要準備出去放狗啦。不過話時話呢一部機其實都真係幾好用，你哋有冇用過呢一部機啊？呢條友仔又開始唔想行啦，每次放佢都係咁。而家時間2:59，差唔多3點鐘啦，終於嚟到塔門。叫我講歷史呢，咁其實呢，我就真係講唔到嘅，咁但係純粹就揾大家一齊陪我嚟塔門行下。經過樓下嘅市集啦，跟住見到天后廟，轉上去行啲梯級就可以沿住小山路一路行上去塔門嘅啦。哇！真係覺得自己今日好叻，可以突破到自己心理關口，重新嚟返一個咁充滿回憶嘅地方。4年之前嚟過塔門呢個地方，跟住適逢依家真係太多遊客啊，攻陷咗各大郊野區之後呢，咁所以基本上呢，我已經係冇行山啦。但係依家呢，因為真係太多旅客啦，即係1至5叫好少少噶啦。咁如果好似平日嗰啲時間呢，係應該好驚我自己行錯路。如果好似平日呢都仲叫好少少嘅，如果去到呢星期六日嗰啲時間，哇，簡直係攻陷咗。即係本來呢，你去郊野地方啦、大自然地方，你係諗住揾一絲平靜啦。但係呢，如果你呢嚟到呢係基本上好似旺角咁密集嘅話呢，你唔好話一絲平靜啊，你係冇辦法平靜，直情係憤怒添。所以轉晒氣，其實我呢已經係行緊斜坡噶啦，係根據我4年前嘅記憶。雖然其實塔門呢個地方我以前嚟咗好多次啦，咁但係畢竟都4年冇嚟過啦，所以都幸好都仲啲記憶冇消失。咁依家已經行到上嚟呢度疊石啊，行去嗰邊係疊石，哇！成周地都係牛糞啊！依家，喂，我行返正常路先。好啦，即係其實呢，我想講佢呢個架呢，真係怪怪地嘅，即係對於我呢啲呢塊面肥嘟嘟嘅嚟講呢，即係如果將個鏡頭攞得太近呢，係十分之唔友好噶，會顯到塊面勁肥勁大噶。咁所以呢，我就唯有整咗個支架啦。咁但係個支架又唔知點解好鉗噶喎，個位又歪歪地噶喎。咁所以呢，有時候可能個鏡頭會怪怪地。哇！真係太耐冇嚟，但係幾時嚟呢個位都係好舒服，特別係呢啲平日嘅時間。哇！真係冇人實太好啦，太開心啦成件事。我俾大家睇下我而家眼前嘅呢個一望無際嘅大海。所以你話如果冇咁多人，其實呢啲嘢真係世外桃源嚟嘅。但係如果呢四周圍都係人嘅話，就簡直係災難嚟嘅。唔知大家認唔認同？或者有以前行開山嘅，應該會深切體會到依家嘅呢啲咁靚嘅郊野公園或者係景點，簡直淪陷。
每次嚟呢度就感覺好似去咗外國咁。嗰個一望無際嘅大海，唔知影到幾多張。每次嚟呢度咧，我都會覺得特別心境平靜。地方亦都係，每次有心情唔好嘅時候，應該話以前成日心情唔好嘅時候都會嚟呢度。一坐我可以坐一日。呢度係落石灘，我好似未行過呢條路。原來呢度可以落到嚟石灘嘅，我真係第一次，我未行過呢條路。原來咁樣行落嚟，係可以直接落到呢個石灘，好似發現新大陸咁。嚟咗咁多次塔門，我都未嚟過呢個地方。但係原來落嚟又係另一番景象。落到嚟係咁嘅，咁樣嘅。收唔收到啲海浪聲？超級大浪。好啦，我終於行返一條正常嘅軌道啦，揾到一條正常嘅路行啦。如果唔係太遠嘅話，其實如果帶我隻狗狗過嚟呢度玩，應該佢都會好開心。又冇人，又有咁多呢啲小坡行。好，繼續上山啦！而家，好，上到山再講。好，又上到嚟呢度。有啲人喺度紮營。繼續沿呢條路行就應該會去到我成日好鍾意坐嘅嗰張凳，希望嗰張凳冇人坐。繼續向前行，喺呢度啦。今日真係好好啊，冇人啊！我哋呢度行落去先。勁驚自己撲落去啦！住一堆嘢，住個鏡頭係唔知點解係歪嘅，就係前面啊，就係呢張凳啊！每次嚟我都會坐喺呢張凳度。我哋而家行。咦，佢係咪吹爛咗？綁住條繩嘅，佢咁樣係咪意思唔坐得啦？已經吹爛咗，咩意思啊？係咁嘅。